嚟到彩虹橋接待處，有咩幫到你？我叫大王啊，我係一隻金毛尋回犬。陰公豬豬啦，等我幫你 check 翻啲記錄先嚇。蛋黃小朋友12歲走嘅，呢條資料顯示你嘅主人咧係獨居老人陳婆婆。記錄顯示你每日都會陪婆婆行山落去買餸，然之後最後一次係因為落太大雨，你衝出去救婆婆，所以俾車撞到。你果然係一條好狗。我想知咧，婆婆而家點啊？我好掛住佢啊！你放心咯，婆婆俾鄰居及時發現，送咗去醫院，佢梗冇事啊！醒咗之後咧，仲收養咗好多你嘅兄弟姊妹啊！咁其實你都唔需要擔心佢㗎，你嘅功德分咧，亦都夠你咧可以優先投胎㗎。你有冇咩心願啊？幫你 mark 低啊，蛋黃。我想問下判官你咧，我可唔可以翻去陪婆婆㗎？我求下你啊！呢個係婆婆教我求人就可以咁樣嘅。你真係乖啊！婆婆今年85歲啦，我哋咧呢度嘅建議咧係可以俾你去做社區診所嘅治療犬，咁樣咧你就可以守護更多嘅孤獨長者，咪可以將你嘅理念發揚光大咯，係咪？好啊，但係婆婆會唔會記得我㗎？我哋咧會將你嘅愛咧化成你嘅直覺，每一次咧當你見到揸住拐杖嘅老人家咧，你就會自然行埋去噶啦，聞到嗰陣藥油味咧，你個心咧就會覺得安樂晒添。你將會成為佢哋嘅守護天使。你要記住啊，呢個世界所有嘅離別都係為咗令到你哋有另外一次嘅相遇，知唔知啊？我準備好啦，判官，請你帶我去啦。恭喜晒你啊！你可以成為我哋第199隻天使守護犬。去啦，安心去投胎啦，拜拜。